但係喺嗰個扶貧線計嗰個計法上邊，個家庭入息嘅一半係冇計到呢樣嘢噶嘛。但係佢係實際上，當政府俾咗一個福利政策改善完善咗呢樣嘢啦，佢就跳出咗嗰個扶貧線以上。OK，嗱呢一個係我想講嘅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咩呢？嗱，你啱啱話好陶淵明又餓死又咩成啊咁樣，大佬啊，你想做陶淵明啫，我想做李白，我想做杜甫，我想做歐陽修，我想做黃仁達得唔得先？我想做陳雲得唔得先？係咪先？嗱，即係你嗱，我覺得你唔可以係因為嗰個所謂嘅經濟嘅問題去限制咗我一定要做陶淵明噶嘛。係咪啊？嗱，因為我呢度攝少少，點解我會提呢條貧窮線？因為琴日我哋提咗條中產線，又係一條好戇鳩嘅線嚟嘅。係，你就係中產線係邊個提啊？中產線琴日我哋個節目提嘅，即係邊個提啊？咪係政府，你咪有一條線畫咗佢。定義咗個中產嘅 family 係邊個 range 嘅收入，係一個數目字嚟嘅。世界各地都冇咁喎，好似。嗱，其實點解我哋琴日有講過啦？類似係因為個方便佢做一個政策嘅制定啦。但係其實最慘嘅問題就係你俾人哋覺得，喂，我而家係活喺條貧窮線上啊下，或者我而家係中產，我有一個期望嘅落差。係嘛？基本上其實可能你而家計數嚟計，可能佢係計邊一啲嘅 criteria。喂，有好多人好老實㗎。揸的士嘅你好難同佢計數噶，你真係好難同佢計數噶。可能社運點計數咧？咁唔係啊！你甚至乎你而家講真，你話做棟篤笑，我點知道幾多收入啊？你話俾我聽冇收，其實你有收喎，我點知啊？你話俾我聽嗰本雜誌係接咗，應該冇收入，但係其實可能收其他收入啊嘛。唔係，咁所以我話你，然後佢就好 enjoy 話，喂，我而家喺條貧窮線度，但係其實我一啲都唔貧窮。咁你咪變咗有陣時候，我當然知有啲搞社運嘅人唔貧窮。你去定咗嗰紮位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成日你會係俾錯人做錯嘢。啱啱，我成日覺得好簡單嘅啫。你譬如話嗱，我先唔講嗰條貧窮線嘅定義，因為我絕對贊同呢個叫 absolute 嗰個，即係話絕對貧窮。唔好話政府俾啊，你甚至乎你講真，我哋大家喺社會上，我哋籌啲錢，我哋去福利機構去救助佢，學你話齋去籌款，攞個乞衣兜，俾我一定俾。如果你話俾我聽，你真係需要嘅話，但係相對即係窮到仆街冚家產，你先俾啊。咁嗱，但係如果相對性，譬如好簡單，當個社會進步咗，人人都可以有700尺嘅屋嘅時候，如果嗰啲嘅仲住緊200-300尺嗰啲，就唔理佢，即係話係70尺嘅，我先可以俾佢住大少少；住緊100-200尺嗰啲，我唔理佢。唔合理啊嘛，呢個你成日都即係咪你講係某個學院咧？佢而家搬去一個更加大嘅地方，由上海街嗰度搬去嗰個更加大嘅地方。咁啊，佢其實係咪一個 advance 咗嘅 enjoyment 啊？咁我都唔知有冇。唔係，其實我成日覺得呢樣嘢係咁有冇扶貧政策啊？你話呢樣嘢唔知喎，呢樣嘢你話係咪有扶貧政策？呢樣嘢要問佢啲金主先知喎。嗱，你話係話有陣時候我哋話咯，社會係提供一個足夠嘅動力，你要俾佢去向上。嗱，當然譬如話，我成日都界定話呢個邊啲人我係應該要幫，主動地幫我，唔好計你係咪貧窮線咧。老弱傷殘呢個唔使講噶啦，就算你係乜嘢情況都好，我覺得係應該要幫你，因為你個起跑線上係輸咗嘅，輸在起跑線嘅。當然啦，亦都有一部分人係可以，佢亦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成就啦咁樣樣。但係窮，我唔覺得係一個弱勢社群咯。唔係窮嘅原因係乜嘢原因先？嗱，呢個係好緊要噶。係咪冇頭共濟？係因為咩咧？係因為咩咧？你講嚟聽下。嗱，譬如話假設咁講，即係阿邊哥成日都講嗰啲，你無端端你要去教社運，係咪因為懶？係咪因為懶？即係唔掉真紙掉膠錢。係咪因為懶咧？唔係，我唔可以講話一定係懶。跟住搞，譬如搞一個。咁仲有咩原因咧？你講下。唔係，譬如搞一個音樂盒，可以有商機賺到錢，跟住一撳個掣，哎呀！我講下嘅咋呢啲咧，跟住加，今次我撲街啊！嗰啲唔係貧窮啊，你唔好講嗰啲住。我想聽阿伯講，你講下。嗱，因為譬如話貧窮嘅原因，除咗懶之外，仲有啲咩？你講下。嗱，我覺得亦都係個心態。嗱，即係我講真下，我其實琴日 Raymond 都講得啱，可能我接觸個 case 唔多，因為老實講，大家都係講緊身邊嘅貧窮。即係特登乜 Q 都唔做就去申請綜援。唔係特登。而係好多時候佢真係喂，譬如話佢，你有冇聽過隱青？喂，我真係唔想同你去接觸。明白。咁我真係冇嗰個收入，或者我可能我家人孭住個咁嘅人，我有咁嘅收入。有陣時候我成日都話咯，窮如果係一種動力，
係好事。我話俾你聽，你係冇辦法想象我細個都窮。係，我都講過好多次，我窮。係，我唔係話俾你聽，我而家有幾叻，所以你要學我。No， 唔係講緊呢樣嘢，而係話你喺窮嗰陣時候，你係特別有一種意志。係，講真，我唔會介意我麥當勞做咗幾多年。係，你去執衛生巾，我都去執。係，因為點解？窮啊嘛。係，我需要食飯啊嘛。係，你係有呢一種動力，你係向你慢慢你會去行，係嘛？所以我從來都話咯，扶貧我係贊成嘅。扶貧。即係所以你同我講話，當然可能你唔啱聽就話喂，低收入家庭，起碼一個配對，你係去做，我幫你。但係如果你係唔肯去做，我冇理由俾個誘因你繼續唔肯去做。呢個係我自己睇福利呢樣嘢啫。我好難。因為唔係，但係我想同你唔係因為有一個好大嘅隱藏嘅稅喺度啊嘛。唔係我咁講啦，你而家咁樣講就入骨啦開始嗱其實你講到最尾咧，就係話，總之係嗰啲人咧就係唔願做嘢嘅。OK，如果越多福利咧，就越唔願做嘢。嗱，呢一個咧就其實喺福利國家不嬲都好大嘅爭拗噶啦，呢樣嘢個個都知噶啦。其實我想指出一個問題就係香港咧，對一啲係攞綜援嘅人啦，我講咗綜援先啦。OK，攞呢啲咁樣嘅社會福利嘅人咧，佢哋係有好大嘅壓迫嘅。例如乜嘢咧？就係即係所謂佢。我冇話壓迫，應該話好大嘅推動 ，OK， 即係話你即使你攞咗綜援都好，你係一個健全嘅一個人嘅話，你係需要去做幾多個鐘嘅，你做過咗嗰啲錢咧，嗰啲錢係要褪翻俾政府嘅，係咪？即係話你唔可以呃鐘嘅。咁當然嗱，可能有啲濫用綜援個案，咁當然如果知道嘅話就去告佢啦 ，OK。但係如果即係話我不能夠因為呢一咁嘅小撮人而我去抹殺，我話喂。屌你，喂你所謂嘅隱青，屌你成日喺屋企度打機，有冇搞撚錯啊？諸如此類。喂，唔係打機。我覺得呢一個問題，唔係，我覺得呢個問題係要解決。我呢個問題係要解決，但係唔係從一個社會福利嘅制度整體去解決。我哋要再睇闊啲，我哋要研究下，喂，點解會有一個嘅咁樣嘅隱蔽青年出現？譬如佢家庭背景啊，譬如佢嗰個成個嘅成長嘅經歷，會唔會有啲咩嘅挫折？我哋可以有啲乜嘢嘅父母咧？我唔知出現咧，唔係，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可以喺呢一啲嘅喺多方面去令到佢去有一個嘅即係成長，或者去看睇有啲唔同嘅唔同嘅眼界去睇嘢啦。譬如好簡單，你有一啲嗱，我唔好講話揾啲社工去點樣睇佢乜都好啦，費事啲人又話呢一個叫社工自講啊。嗱，我想講嘅就係譬如好簡單，譬如好簡單，如果係呢個社會。俾多啲嘅即係嗰個嘅就業嘅一個嘅機會，或者佢哋自己係可以被推動，係咪係容易啲去做生意嘅，建立到自己嘅一啲嘅事業嘅。嗱，唔係個個都好似阿伯利咁可以自己去揾到啲生意嚟做，亦都唔係個個都好似梁振英講嗰個去廣西嘅所謂企業家可以有一層樓按咗，然後去做生意，唔係個個都係咁嘅。你有啲人真係有啲人可唔可以好似阿陛下咁樣？嗱，亦都唔係有啲人係有父蔭，或者係有一啲嘅人去祝福佢，係咪？佢父蔭嗰啲係咪義父嘅父蔭咧？嗱，我呢個我唔評論啦。但係你見到嘅就係即係嗱，好簡單，一個小朋友如果佢係喺一個70尺嘅劏房長大，其實老實講啊，如果我個家庭嘅背景係好少少嘅，但係如果嗰啲我真係長大喺呢啲劏房嘅小朋友，老實講，我真係唔知有咩希望。大佬，我個電視就擺咗喺隔離，我做功課就喺張床板，用張床板嚟做功課。咁老實講，佢讀書佢又好唔容易就集中到精神。你明白？即係由細培養到大嘅環境就係，咁屋企個媽媽又可能出去做嘢，如果唔出，即係佢可能新移民，佢老公又離咗婚，佢媽媽又要出去做嘢，可能真係違法都要抌低個小朋友嘅話，咁老實講，喂，個小朋友真係自己戇鳩鳩喺屋企。唔係，我唔同意你喎，你又讀書好唔集中個精神，睇下佢讀咩書喎。佢如果譬如讀菠蘿蛋子學卷嘅課程，可能佢好集中到精神嘅喎。唔係，但我想指出嘅就係，我想指出嘅就係社會上係有呢啲人嘅時候，明白嗰個嘅社會制度就應該要俾一個呢，其實老實講係好基本嘅啦，呢樣嘢。明白。你會畫個貧窮線去幫助佢哋咯。我所講嘅針對嘅始終都係長者、兒童。當然有部分嘅新來港嘅家庭，我哋都要照顧佢。
你講嗱，我都話啦，因為開頭我都有講過啦。你譬如話你老弱傷殘嘅嘢，我一開頭我都話開宗明義，我都講應該嘅。咁我就話去到太深入，你話喂去到我，因為而家講緊純粹一個睇法上嘅問題嚟嘅，係即係話啦，究竟貧窮我應該係幫佢而令佢改善個環境，佢自己會好，定係話喂，因為貧窮其實佢應該有一種嘅壓力，令到佢向上流。係嘛？呢個係可能只不過大家我同你兩個人嘅睇法，可能大家嘅出身或者大家嘅背景。我話俾你聽，講窮，我一直以為啊，我由細到大我都以為碌架床係打橫排嘅，好似沙甸魚咁排，因為我細個係咁樣瞓嘅，唔係打直瞓嘅，你明唔明白？咁我唔係話俾你聽，我其實都係捱過窮，只不過係話啦，我係覺得就話，首先個睇法上嘅分野，你要有個調教咗。咁由我哋先，大家再深入翻去到個政策上嘅問題，因為大家個睇法南轅北轍嘅，你嘅制度我一定認為唔妥，我嘅制度你亦都一定認為唔妥嘅，啱唔啱？呢個係大家嘅共識。不過我同意阿銘所講嘅一個好大嘅問題，你要幫佢哋可以有機會融入到，可能甚至乎佢去創業。但係而家我哋個政府就係不斷咁架床疊屋，令到你係永遠都冇辦法去做你自己做嘅嘢。你都同意啦。你老闆，我想去打份工，我想去沖咖啡。我最近先知原來你要去讀咗個 Coffee Academic， 你去學完晒沖咖啡，然後你先至可以去學。喂，如果我有學徒制，我可以平啲入去打工。唔係呢樣嘢，咪呢個民主黨嗰種撲街咧？譬如話羅致光咁，我咪諗屌咧。佢從來好尊重，譬如話阿梁振英咧，啲福利政策咧係來自一種架床疊屋，起乜柒委員會、乜柒小組、乜柒委員會、乜柒扶貧小組，嗰啲 K 卡嗰啲嘢。喂，但係可能係10蚊政府批出嚟嘅資源，可能係大半落咗一個。好 Q 簡單嘅啫，我好 Q 簡單嘅啫。政府如果係有咁 Q 多地嘅，就俾地；如果有呢一個可以俾到錢出嚟，去俾到佢哋有一個鋪頭去經營佢生意又好，俾佢自己去發展又好，俾佢搞啦。仲有最低工資就應該要加㗎，唔係要扣㗎，要起碼加到3日。你如果最低工資追到嗰個嘅通脹要過咗佢嘅話，咁啲人梗係唔會情願攞綜援，都唔去出嚟做嘢啦。如果綜援同最低工資都拉咁近，啲人寧願個個都攞綜援啦，好簡單嘅道理嚟啫嘛。呢個係好多時嘅扶貧政策係撥一嚿錢落去啲基金或者嗰啲扶貧委員會，跟住好多啲自己有坐落去做 NGO， 可能遲啲戴白眼鏡嗰個都坐落去個 NGO 嗰度。反對啦。喂，咁可能10蚊裏邊有7蚊喺個官僚體系，可能3蚊先落到去。唔係，喂，行政費好高昂，係從來，譬如話梁振英政府，喂，佢講撥好多嘅數，喂，佢都好似好扶貧噶，但係咪真實落到去，好似大陸咁講一步到位呢？係咪啲錢真係一步到位落到去最基層嗰班呢？我唔覺，但係譬如右派嗰樣嘢我同意，佢唔需要搞咁多扶貧委員會嗰啲咧，好多嘢。用一個稅局，左派有搞咩？唔係，你其實好簡單㗎咋。你又老屈，你政府你又老屈，你去做呢樣嘢，譬如我叫佢搞政策，直接俾錢啊嘛。你譬如話你直接立法，唔係阿銘，係咪社民連？你係行為啊，係咪支持派錢先？我支持派錢。嗱，阿銘，我冇問題派錢。右派個角，如果個反對派錢㗎，唔係個角度係咁睇就好簡單嘅啫。你班僆仔你去做，頭先你所講嘅，你政府有佢發展嘅，政府唔使俾錢你嘅，政府可以做買家㗎。我可以政府買你個服務。我攞嚟派又好，點都好，我一樣幫到你噶。我使乜要架床疊屋？咁你同英祿嘅政府有乜分別？唔係啊，使乜嘢架床疊屋啊？屌！而家即刻將最低工資提高，你有乜嘢仲話人哋攞綜援啫？你攞翻你啲地出嚟，係咪啊？攞翻啲地出嚟俾人哋經營生意，講乜嘢架床疊屋啫？使乜嘢咩委員會啫？唔係咁，但係最低工資嘅提供會產生咗一種隱性稅噶嘛？時間差唔多啦 ，Happy New Year，Merry Christmas，拜拜。香港花生祝各位網友馬到功成，身壯力健，花生常開。我係行走天下嘅麒麟。生活態度就喺呢度。hkpeanut.com